一腳跨三省，我哋有32個人呢一團，全部都係自己友嚟嘅，一次去晒。咁啊，而家都唔知去咗邊，淨係知係去到咩三江市啊，喺高鐵嗰度，三江市落咗高鐵，跟住坐旅遊巴行下行下，又話去咗湖南喎。喂，而家就唔知佢行去邊，行完先食飯。我哋阿領隊咁啊，以前都去跟咗佢噶啦，去嗰個陽朔啊、漓江桂林。咁啊，嗰陣時都好搞笑。今次我哋自己包團，都係揾翻佢，指定揾佢。你睇佢一路講一路跳舞咁。原來呢度就叫黔城，唔怪得頭先喺旅遊車度，領隊又話黔黔記窮，哦，原來係有啲淵源嘅。見到有啲團友步咗喺度，哇！呢啲咩㗎？鹹魚啊！我以為咩嚟㗎？哇！黑色一嚿嚿又唔知乜。菜乾。哇！雞腳。啲檔口油炸唔知咩咧？有啲屋喺裏邊咧，好似好舊咁啊！啲屋，睇下先。哇！真係應該好多年前啦，呢啲屋。呢度呢啲屋都好似好舊咁。咦，有個客棧喎！哇！呢啲客棧我都冇乜興趣。好似拍戲咧，啲古裝戲嗰啲，有啲大俠啊，有啲清兵行過咁喎。側邊有晒呢啲，不過全部都係立一立就好似好有懷舊 feel， 但係其實都係商業。頭先導遊話呢度春卷出名喎。哇！阿老闆。楊千璽再生唱歌生嗰啲，同埋黃源啊，識打喎，揾隻手，唔知有冇洗手咧？導遊啱啱講咧，呢啲城牆下低咧，紅色啲磚就係紅砂岩整嘅。而地下呢啲石磚咧，佢咁樣鋪唔係亂鋪嘅，佢哋原來係有意思嘅。不過我又唔知係咩意思。呢度係鄧家大院，咁啊好高喎。驚啊！驚你啊！驚飛啊！驚你啊！但係原來裏邊係一個客棧，夜晚咧開晒啲燈咧就好靚喎。不過我哋夜晚都唔會嚟呢度。咁啊行到出去咧就叫做中正門。咁咧導遊喺度解釋啦。心在玉，整個字就係一個湖字。哦，即係冇個湖嘅，冇錯啦。黃昌齡嘅首最遠嗰個位置就係叫做一，跟住咧下邊就叫做片，唔係下邊，係左邊。左邊呢個字係片，跟住咧就中間有個心，呢度有個在字，跟住佢有玉字，下低最低就係玉字，成個字就叫湖。原來咁嚟。經過一個文廟，咁啊佢又冇開門，咁但係見到呢度咧就寫住文武官員、軍民人等自此下馬。不過而家我哋咧就揾緊另外一笪地方，叫做大粒。我開初聽導遊講大粒，我話咩大粒？原來大姓大嗰個大就係以前呢聽講話國民黨嘅頭號間諜。嚟到呢個節孝祠，咁有好多國民黨右手邊中華民國湖南省黔陽文報社
軍統局中央警官學校潛傭特訓班，咁即係嗰啲叫做咩間諜啦。哇！仲要係中華民國湖南省乾陽縣參議院呢度呢，都係後邊嘅，就體驗真槍射擊嘅感覺。不過就只不過係電子激光。哇！雖然冇開門，但係我哋呢都聽到啲間諜嗰啲電報聲，唔知錄唔錄到。夜晚黑嚟咗呢間咩名字大酒店，冇乜車，紅綠燈都冇喎呢度。啊，咁大個馬路冇紅綠燈，人多過車，過馬路都是但過得啦，唔使擔心。車又讓你喎，頭先我哋過馬路，哇個車明明佢行晒啦，係都要停，真係。今日搭車就由三江市嗰邊呢，就搭到去咩一腳踏三省。咁呢個一腳踏三省呢，就好似話國務院命名嘅。咁我哋呢，而家就喺重慶貴州嗰度，點講呢？呢一邊嘅交界啦，跟住呢，就去對面。而家我哋見到對面有啲船，對面嗰度呢，就係湖南。而家呢，就喺呢個餐廳食飯，喺貴州重慶呢個餐廳呢邊食飯。咁啊，啲船仔一陣我哋唔知會唔會試下呢？呢一餐呢，就係重慶貴州一腳踏三省嘅地方食飯。哇！而家4個火鍋裏邊呢，都應該有3個唔啱我食。我都係食啲菜啊、西蘭花嗰啲蛋啊。頭先食完嗰個飯，走咗出嚟個江邊睇下，咁對面都會有啲小船啊咁樣，咁你可以坐下，20蚊一個，兜個圈咁啦，意思，就唔係話真係有咩嘅。不過又落雨又凍凍地，唔錯咯。呢度係雄安邊城，見到咧，大家都知道係邊個啦，係嘛？咁咪見到好多，都唔好講啦。咁啊呢度係古城，咁啊好 commerce 嘅 commercial city 啊。